來，我來念名字啊，念名字啊。真係好平啊，真係好平啊，全真皮呢一個扣扣你可以除出嚟啦，掛手袋啦，掛嘢全部都冇問題嘅，真皮嚟㗎，牛皮嚟㗎，真皮嚟㗎，大家。對的，你來念韓國吧。買一個都唔止呢一個價錢啦，冇話日本啦，即係韓國啊啲人都不止買這麼便宜啦。東大門我哋成日做都冇可能咁平啦。哎呀，太平啦，平到爆炸啦！而且你看，我們還是買的是全新給大家的，啊，是不是？顏色都好靚啊，我覺得顏色超靚，其實嘅角色都靚啊，係咪？孫子雄，你中意咩色？我中意，真係好靚啊！我中意大象灰色。給大家念名字啦。好，咁啊呢一個咧，我讀名先啊。好，我嚟讀名先啊！多謝大家對宋慈雄嘅支持嘅。咁啊，今日咧，如果咧大家咧買齊色嘅朋友仔啊，宋慈雄多謝大家啦，送多個購物袋俾大家啦，你最中意嘅購物袋啦，好。望切，而家攞俾你送俾人啦。望切。好啦，隨機送啦，呢個我哋日日用嘅宋慈雄日日孭嘅滿黐黐啊！宋慈雄日日孭嘅滿黐黐嘅 ，OK。咁啊，買齊色嘅朋友仔，我哋送多個購物袋俾大家啦，好冇？多謝大家對宋慈雄今次嘅支持啦，係咪？宋慈雄咧已經收咗好多 fans 啦。咁啊，二拎嘅齊色嘅 ，OK， 二拎嘅齊色，轉頭齊色，我哋一齊咧影嗰時影埋個購物袋啦，好冇？呢個購物袋係咪超好用？我哋日日都用佢嘅，裝超多嘢。宋慈雄日日孭出街做咩啊？買禮物裝嘢啊！大家跟住咧 YE 槍嘅藍色同埋大象灰嘅啊，好，跟住 Renewon BB 嘅齊色嘅啊 ，Julia Ford 嘅齊色嘅啊，好，跟住咧 Conway Van 嘅銀色同大象灰，明明聽嘅大象灰同埋藍色嘅啊。周婆婆嘅金色同埋銀色嘅，如果大家買齊色，我哋送多個購物袋，多謝大家對宋慈雄嘅支持啊！宋慈雄係咪有好多粉絲寶寶咁愛你？你而家信心咧大增啊，係咪啊？唔怕醜啦。而家唔怕醜啦，係嘛？冇擰來擰去啦，係咪？不知所措係咪？咁啊，呢一個咧係啦，周婆婆嘅金色同埋銀色啊，好 Tracy Law 嘅齊色嘅。KT One 咧藍色同埋呢一個咧綠色嘅，昌昌呢銀色同埋灰色嘅啊 ，Conway 唔係 One May 娃嘅齊色嘅 ，Bonnie Leung 嘅齊色嘅 ，Dennis Mark 嘅呢一個大象灰同埋藍色嘅啊，好胡小姐嘅灰色同埋綠色嘅啊 ，Janet Chan 嘅齊色嘅 ，YYU 嘅齊色嘅啊，笑笑嘅呢一個咧係金色同綠色嘅啊。係啊，全皮嚟㗎，唔係兔仔嗰啲嚟㗎。Natalie Fan 嘅呢一個金色、銀色，金銀。Natalie Fan，你寫住金色、銀色、綠色，跟住嗰個係咪紫色啊？哦，應該係紫啊，紫色啊，紫色。OK。好 ，MAC 周嘅大象灰同埋銀色啊，峰嘅紫色同埋藍色嘅啊。好，咁啊齊色嘅朋友仔，我哋咧送埋呢一個咧購物袋啊，送埋購物袋俾大家嘅，好冇？係啦。齊色送購物袋。哦，齊色送購物袋啊！多謝大家對宋慈雄嘅呢一個咧支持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多謝晒你哋啊！謝謝各位粉絲寶寶們咯。哦，好，咁我哋咧繼續啦啊！7月10號可以咩？係啊，可以啊。呢一個咧，我幫大家帶翻去啊，好 Holly 嘅全皮啊，係全皮啊，我哋呢一個 OK， 唔係 BU 皮，係真皮啊，係全真皮，真係宋慈雄咧亂開咗一個咧超抵嘅價錢俾大家，幾個色都好靚啊 OK， 係啦，全皮羊仔皮，唔係牛皮啊。大家鎖扣鎖鏈都好靚啊，100幾蚊咋？好 Hobby 呢嘅銀色嘅啊，139，你買齊色先119啊，真係東大門都唔止呢一個價錢噶啦，可以擺散紙啊，係啦，可以擺鎖匙啊，擺卡啊都得嘅 OK。
好 Annie Lee 嘅齊色啊，仲有冇朋友仔想要啊？全真皮，全真皮啊！好，俾大家影多次相啊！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可愛哦！又可以咧執咩啊？哇塞，嚇死我啦！同埋咧呢一個咧豬鼻扣扣咧，佢可以咧除得出嚟嘅，真係好好看。對的，呢一個咧，你愛嚟咧自己掛手袋都得嘅，手機的。係啦，掛電話都得嘅。還有顏色跟綠色 ，Wallace 嘅銀色同埋綠色啊。Wallace 哥的東西幫我登記一下，特別先幫他處理一下。好。因為他那個什麼時候 OK。他那個什麼要弄走，我要特他要去地。旅遊。不是，他要去澳洲旅遊。探他的朋友。哦 ，OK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轉齊色沒問題，我給你改。多謝你啊，呢個呢 friend 轉齊色俾。